你有冇同你老公放過啊？呢段時由有咗 BB 到而家。有咗之後，我老公都冇同我同房過，因為佢話 BB 驚就係傷咗 BB 咁樣喎，所以都冇一齊過。冇一齊過，咁啲人又話可以，咁到底有冇放過？咁佢真係冇放入去啊嘛，佢就係喺外面稱咗兩下，點算放入去喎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佢磨嘅，如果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唔帶嗰啲乜嘢套啊乜嘢嘅話咧，佢磨過嘅話咧，如果佢生咗嘢咧，你就死梗噶啦！我同你講。我當時點會冇諗到呢啲咁？你有冇睇清佢碌撚？我話俾你知，你睇清佢碌撚。如果你睇清佢碌撚咧，佢有嗰啲尖鋭濕疣咧，你就死啦！我話俾你知。倒數第一咪。Hello，中午好。係你好，你好。我哋啲男人忍得住嘅咩？你入咗308。好難講嘅，佢大肚婆嚟嘅。佢係當時係好激動咁樣，但係佢入唔到，我都冇辦法，係咪？你仲話你都冇辦法，你係咪有毛病啊，姐姐？佢入唔到，你先至慶幸啊！你冇辦法。唔係啊，小圓，佢入一半，所以唔當出乜鬼啊？咩意思啊？嗱，呢個姐姐仔，你講大話都唔識講嘅，你姐夫就係有啲怪嘅癖好嚟嘅。你姐夫係專門勾引呢啲大肚婆嘅，唔係嘅，心理扭曲，唔係話專門勾引。係咪做佢姐夫生理扭曲嘛？係變態噶嘛？咁你覺得變唔變態啊？一個男人中意揾大肚婆噶，你覺得變唔變態啊？有咁樣嘅人噶，專門玩呢啲大肚婆噶。有冇啊，大佬？我都係第一次聽就咁。有啊，邊度會冇？唔使戴頭盔啊嘛。係啊，姐姐講得好啱噶。你到底識唔識嘅咩？唔戴唔使戴頭盔，佢係大肚婆嚟嘅，大佬。大肚婆咪唔使戴頭盔。大肚婆先至要戴頭盔啊，姐姐。唔係就係唔要啊，就係唔使啊。小燕姐姐啊，你依家幫我啊！我老公依家啊都我講咩佢都唔信我，連我細佬都唔認啦。然後我有去抽羊水，然後做親子鑑定嘅。一細佬100%係我老公。佢要求你去抽啊？係我自己去抽嘅，我抽咗攞去佢面前，佢都唔信我，佢淨係同我講2個字啊，話你要離婚咁樣喎。咁你老公點咁樣啊？點原諒先啊？小燕姐姐啊，我依家咧覺得越嚟越唔對路啦，因為咧我前段時間通過我朋友知道啊，我嗰個閨蜜同我老公家姐嘅姐夫啊，都係情人關係喎。哇，7個咁亂！你話咧會唔會由一開始佢都係一個局，佢陷害我噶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至於一唔一開始咧有個局啊陷害你咧，咁佢陷害你，你都要揾機會俾機會佢陷害先得噶。咁都係你俾機會人家去陷害你嘅，係咪？係咯。係，咁我點知喎？你唔好話點知喎，咁你就算你唔知嘅，佢哋兩個冇係局嚟嘅，佢哋兩個唔係情人嚟嘅，你都自己走去問佢借錢，你都自己冇底線咁樣去俾你阿姐夫咧進行咁樣嘅摩擦。係我當時我閨蜜，佢話既然你冇錢，你老公嘅姐夫好大聲啊！倒數第一咪，開風扇啊！倒數第一咪，你咪連錯咪啊！我哋評論嘅，我先你哋評論嘅收風扇嘅生魚輝，唔係生魚嚟㗎嘛？唔知啊，應該係小燕姐姐啊，其實我唔係話想推卸責任，其實我依家諗翻啊，其實係當時我閨蜜，其實我冇諗到話同我老公嘅姐夫借嘅，係我閨蜜話叫我同佢借，要點咁樣喎？佢話佢開公司應該有，我依家覺得係我閨蜜推我。